2010零舍通識知識型人陳美詩、蔡展輝。繼續翻嚟知識型人啦，世博阿蔡展輝，其實咧，我而家突然間諗起咧，我嗰陣時想腳步縮沙去法國旅行咧，行羅浮宮咧，我都覺得咧，即係羅浮宮其實都好多嘢睇㗎。行到癲啊，一日都睇唔晒啲嘢啊，癲咗啊，又攰又肚餓咯，係跟住翻到去差唔多要去揾按摩咁滯，但係冇噶嘛歐洲。喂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去世博咧，即係我哋今晚啊，我揾咗個朋友阿 Gretchen 咧，就之前去咗世博啊。頭先就係俾個 tips 我哋，即係當然啦。如果你習慣，其實嗰啲水機嗰啲水其實係乾淨噶嘛。係啊。即係可能你覺得啲味道我哋唔習慣啦。係啊。即係你除咗要帶水樽之外，陳美詩我覺得你點都要帶兩包餅喺身啦。梗係啦，我成 pack 啊，點止兩包？咁啊黑面我覺得你行下。梗係啦，我裏邊會帶好多小包小包嘅餅啊。喂，仲要帶啲咩 Gretchen？ 其實你一定要帶帽或者遮咯，因為真係如果你唔帶咧，真係曬到你個人咧變人乾嘅。係，而家佢有冇黑咗啊？蔡展輝？佢好似冇。因為我就係有帶遮，防曬得好緊要。係，因為好曬，就算係你唔怕曬咧，你都熱到咧想死啊！真係。你同埋另外咧，你要帶。係啊，你有啲朋友7月去。係啊，所以你更加要咯。同埋帶遮帶帽啦，同埋帶風扇仔啦，因為真係好熱啊。係啊，同埋有啲地方可能好焗啊。冷氣唔夠啊！佢哋有啲館咧，佢直情係環保咧，係用啲可能太陽能嘅電啊，或者係用唔知乜嘢嘅電咁樣樣咧，去做，同埋啲冷氣就冇咁大啊咁樣。即係冇香港嗰啲凍死人啦。係啦。咁另外就要帶毛巾啦、抹汗啦，因為咧場館係唔俾帶有液體嘅嘢入館，千祈唔好爛咧。所以係啦，千祈唔好爛咧，裝定水入去，因為你入到去你盞到嘅啫，所以。我哋會 suggest 你帶即係空嘅水樽入去，因為裡面場館咧有好多水機嘅。如果你唔習慣飲嗰個水機啦，因為嗰啲水機可能其實都係 OK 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可能我厭尖啦，我就覺得有少少好似水喉水咁樣樣嘅，凝住係啦，凝住嚇，咁所以你自己帶水樽會好啲啦。但係我想問下個袋可以裝咩？因為我去過睇奧運咧，嗰陣時好嚴謹啊嘛，咁佢就會連你入邊咧有陣時買一啲紀念品包實咗，佢都會想拆開嚟，或者我買一條毛巾咧係包實咗係透明膠袋，已經睇到係毛巾，佢都要拆開樣一樣，咁樣先至咁緊要。係啊，好嚴謹嘅。咁我想知道即係上海世博會唔會都有？係咯，有冇啲安檢嗰度要做？其實安檢咧，其實有嘅一定，咁佢會有用 X 光咯嚇。咁但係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咁多限制咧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冇咯。反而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液體唔可以帶嘅，比較緊張。咁或者即係簡單，譬如話打火機啊、點火嘅嘢啊，當然唔得啦。另外就係一啲橫額啊、廣告牌啊嗰啲，當然唔得啦，唔得啦嚇。佢代步嘅工具咧，單車啊嗰啲都唔俾帶入。我諗住裏面有排行，諗住帶個可接式嘅單車，幾好嘅喎。唔得。但係咧，嬰兒車啊、輪椅啊嗰啲當然得啦。咁另外場館其實咧，你可以租嬰兒車嘅。咁同埋有啲館咧，其實咧，你如果帶嬰兒或者係老人家咧，佢係唔使你排隊㗎。咁所以其實你帶個小朋友去，即係 BB 啦，咁都有着數嘅。你借個小朋友去啦，你點樣借個 BB 翻嚟？揾啲親友嘅小朋友，可能仲你氣。你同佢阿媽講，等我帶晒佢哋去啦。咁 BB 冇性㗎，睇下佢哋發火咁我點啊？係啊，啲傻嘅。同埋肚餓嘅時候真係唔知點算啊！唔係好繼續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仲有動物啦，當然係動物係就導盲犬嗰啲就 OK 咯。因為其實嗱，我而家望住張紙嘅，佢有一個手幾版 A4 紙。呢個係佢派㗎，你入去之前。係其實我參加個團咧，個團嗰個派嘅。OK。咁另外仲有好搞笑嘅，即係你諗唔到嘅嘢咧，佢唔俾你帶，例如三角翼啊、滑翔傘啊、熱氣球呢啲咧，咁啊，即係帶入去放啊、風箏啊、風箏係就唔得啊，係啦就唔得。你唔可以當佢係一個遊樂嘅場地咁樣啊，只能夠話佢好審慎。佢估計到大家會當係公園咁樣。你挑戰佢係有㗎，係唔俾帶㗎。你放咩紙喺度？但係我哋剩翻少少時間，一定要問下 Gretchen 咧。去中國館、香港館睇到啲咩先？係啦。嗱，中國館咧其實最出名就係嗰個清明上河圖啦。佢其實咧就將清明上河圖擺咗落
埲牆嘅 LED 大屏幕，另外咧就令到佢變咗好似卡通咁，識得喐嘅成個清明上河圖，嗰個就真係幾壯觀嘅，係成條好長。咁另外咧就係佢清明上河圖嘅真跡啦，咁你可以睇到。哇！呢個真係反而我想睇喎，真跡。雖然我喺香港都睇過，嗰個係咪真跡咧？唔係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嗰個唔係真跡。喺呢個藝術館嘅時候，想死咩？真跡立亂運嘅咩？咩啊？好嚴謹㗎，上次都係咩？唔准行得太近㗎，同埋唔准開燈㗎，好暗㗎。我錯過咗，咁可以去嗰度睇啦。咁另外就有啲又係環保嘅技術啦，即係大陸研發嘅環保車啊，或者係一啲嘅能量啊咁樣咯。咁其實最主要係睇個清明上河圖嘅，即係中國館啊。中國館。咁啊，香港館啊，我哋好快咁講。香港館我哋就話，好多人話，哇，香港原來咧有呢個濕地公園嘅，好先進同埋啲設備咁樣，啲內地嘅朋友好中意啊，香港館。係咪咧？夠唔夠體面咧？我哋嗱，其實咧，我身為一個香港人咧，去到其實真係唔係點睇到啲乜嘢嘢咯，因為已經識啦嗰啲科技，可能係見過啦。同埋即係你入到去咁一條長廊咁上到去，有個遊戲係同你玩嘅，玩完之後就唔知 print 咗張紙咁，我都唔知係 exactly 係咩啦。咁但係就然之後咧，第3層咧就上到去嗰個所謂嘅扮濕地公園咁樣嘅嘢咯。我哋去過真嘅，咁啊當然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太熟啦嘛。咁好多朋友未去過嘅。咁但係如果講到除咗中國館、香港館，你覺得成個世博裏面最吸引你啦？當咁講。其實另外我咧去咗第二日咧，我去咗澳洲館嚇，同埋意大利館嘅。咁澳洲館咧，其實就裡面係做咗一個 show 咁樣咯。咁就有啲 visual，即係電視上面屏幕嘅嘢啦，咁其實都係即係唔係話好 impressive 係啦，咁但係就都 OK 嘅。另外意大利館咧就最中意啦，應該係啦，我覺得係我去過最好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諗意大利咧，佢哋最多就係設計師啦，米蘭啦，尤其是佢有時裝設計啊，有燈啊，有家具啊，係啦。咁另外車啊嗰啲都有嘅。咁佢就即係好似一個博物館咁擺晒落去，唔同嘅設計品擺晒落去。另外咧，其實我覺得最特別咧，佢就揾咗幾個著名嘅品牌設計師咧，咁就設計咗唔同嘅禮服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大咗，變咗好似2個6尺，差唔多2層高嘅，差唔多2層高嘅衫，咁擺咗落去一個大嘅 model 上面咁樣，好壯觀喎。係啦，俾人哋去影相咁樣咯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幾特別嘅。咁另外其實佢直情將成個管弦樂咧就黐咗上牆啊！打橫咁樣打橫嘅，係咁上面冇人嘅，但係就全部啲樂器就同埋凳啊、譜架啊嗰啲咁，係啦，有個鋼琴有演奏嘅，冇演奏嘅，咁但係就咁黐咗上視覺藝術嚟，係視覺藝術係好特別咯。咁但係你話極盡奢華好快咁講，你話嗰個排咗你2個半鐘嘅嗰個沙地館咧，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聽當地嗰個tour guide 講咧，就係沙地阿拉伯用咗14億去做呢一個館，去到其實我本人覺得就真係唔係好值咯，係咪視覺上冇咩嘢睇啦？視覺上其實行一個半圓形嘅，有個扶手電梯，係啦，即係自己喐啦，係啦，咁就你喺裏面就係好似係一個球形嘅裏面，咁裏面就有啲唔同嘅畫像咁樣投射落去嗰個半圓形嗰度，咁就黑暗咁樣嘅，咁就覺得好似懶係好特別主題公園咁樣，入咗去一個房咁樣。通常啲主題公園係咁噶嘛，即係有啲嘢自己喐，有啲特別嘅投射，有投射咁樣 OK 啦，14億咪去感受下點解人哋使咗14億。係咯，要一場去到，梗係要感受下。